廣東人過年呢，當然唔可以少咗呢味金蠔花菇發菜炆豬手。呢味餸唔單單好食，意頭呢都非常好，寓意新嘅一年好事發生，橫財就手，花開富貴，團團圓圓。過年嘅時候整俾屋企人食或者招呼朋友呢，保證個個讚你係大廚。今日就提前將呢味餸分享俾大家。金蠔炆豬手過年過節呢真係好啱嘅，全部材料喺齊晒呢度啦。金蠔呢就未焯過水嘅，所以蠔味特別濃郁嘅，摸起身就濕濕地嘅。嗱，啲豬手呢記得嗌豬肉佬幫你燒豬毛啊。靚花菇呢要提前浸一浸佢。嗱，花菇呢唔係花膠，即一定要趁早食，放耐咗呢會走味嘅。嗱，夠乾身又夠香呢先係靚花菇啊。嗱，啲發菜呢好似幾日未洗頭嗰種啊。豬手呢凍水落飛飛水，落2片薑，少少高度白酒去豬臊味，一邊飛一邊撈走浮沫，咁樣先飛得乾淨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又會重新吸附喺豬肉上面啊。飛好之後再沖洗多一次得啦。嗱，記得用溫水洗啊！如果唔係熱脹冷縮咧，豬皮咧又變硬嘅。嗱，咁樣處理個豬腳咧就好乾淨啦，洗起身就好清爽嘅。先爆香啲薑粒蒜米，然後再將豬手倒埋落去，大火不斷咁炒佢。嗱，啲豬手要炒到乾身先香嘅，炒到興合咧再斬圈高度米酒，咁樣去豬酥得嚟又真香。嗱，炒到佢金金地咧就開始調味啦。落1茶匙柱後醬，想顏色更加靚仔咧，落1茶匙南腐乳汁，再落3茶匙頭抽。擠少少蠔油提鮮，再攞粒冰糖軟化肉質，再落少少鹽。嗱，唔好急住放水嚇，將啲醬香味炒出嚟先。炒香之後落滾水，將豬腳浸住咁就 OK 啦。浸好個花菇都放埋落去。嗱，金蠔同發菜咧最後先放下，金蠔咧煎先好食嘅。吸蓋轉成細火燜個半個鐘。如果中意軟爛啲口感咧，燜多20分鐘。嗱，呢好似我頭髮咁攣咧叫發菜，人工種植嘅，放心食嚇。嗱，搣一紮仔就 OK 啦，因為喺戶外種植咧比較多污糟嘢嘅。哇！真係好耐未洗頭啊，有頭皮屑嘅。嗱，洗2次咧就乾淨晒啦。嗱，啲顏色係蜜綠色咧先係靚嘅啊。嗱，啲咁大粒又香咧叫金蠔，千祈唔好浸佢啊。平時食唔晒咧，放喺急凍保存啊。喺邊用水沖一沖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呢個咁軟身金蠔咧，唔單單炆豬腳好食，平時煎嚟食都好好食嘅。我哋炆之前咧煎一煎佢，咁樣冇咁腥咧，而且要香好多嘅。煎到兩邊金金黃黃咧就 OK 啦。嗱，千祈唔好用大火煎啊，用細火慢慢煎。將啲蠔嘅香味咧激發出嚟，哇！真係好香啊！煎嘅時候已經聞到好濃郁嘅蠔味啊！嗱，煎好之後將佢裝起身，嗱，直接咁煎完咧都好好食嘅，原汁原味啊！哇！真係鮮到掉渣啊！嗱，炆成半個鐘啦，嗱，已經好 Q 彈啦，中意食更加軟糯口感咧，可以炆耐啲。嗱，有條件咧轉去煲仔，咁樣上菜咧都熱辣辣。我哋再將煎好嘅金蠔鋪上去，嗱，呢個做法咧真係好睇又好食嚇。嗱，洗乾淨嘅發菜咧剪一剪佢。再鋪喺上面，嗱，攞發菜唔蠔豉咧，呢個菜咧就好好意頭啦，寓意好事發生，橫財就手，下一年發大財啊！執靚咗髮型之後咧，吸蓋焗多佢5分鐘，叮叮叮焗咗5分鐘啦，哇！真係香到鼻，撒一陣迷嘅葱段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嗱，呢個做法咧，金蠔 QQ 彈彈，蠔味咧就好濃郁。嗱，豬手咧都炆到好軟糯，吸收咗蠔汁之後咧變到好好食嘅。最後撈撈佢咧就可以上台啦。啲發菜吸收咗精華汁水之後咧，都變得好好食嘅。啲汁水好甜嘅，撈飯撈3碗啊！炆完啲花菇都好好食啊！好入味啊，又爽滑又入味。嗱，金蠔同乾蠔唔同嘅，咬起身好軟身嘅。哇！真係好有汁水，鮮味咧特別濃郁㗎，好正。啲豬手好軟糯，好入味啊！嗱，炆得夠腍嘅豬腳咧，細仔都好中意嘅，係咪先？哇！個金好正喎，咁大隻，得唔得？好食，好香啊！就係有啲咁嘅金蠔先好食嘅，乾乾地又唔係好乾啊！啲豬手炆得好香啊，軟軟糯糯咁，又 QQ 彈彈，超正！呢個菜好意頭，得嚟又好食。嗱，過年時候我識整呢味餸咧，招呼朋友真係一流啊！